各位弟兄姊妹，大家好。咁我哋今日咧去到詩篇114篇，咁亦都係好清晰咁樣。我哋講過由113去到118咧，就一個咧講緊出埃及嘅讚美啦。咁呢首詩咧就好明顯咧就點出咗呢一個嘅主題嘅。咁或者我哋而家咧先睇下熒光幕，咁我哋就見到咧呢一個嘅詩篇咧，其實咧都好工整地咧係分成咗4段嘅，你可以話。一開始嘅第一、第二節咧就已經講得出，即係詩人咧呼籲讚美嘅原因。雖然咧冇好似即係之前我哋睇嗰幾篇詩篇講話你哋要讚美耶和華啦。咁但係咧好明顯，佢講緊一個歷史嘅事件。咁我呢個相信咧，就所有嘅以色列人聽到嘅時候咧，都係會發出一個嘅讚美嘅。佢一開始嘅時候就話：以色列出了埃及，雅各家離開說異言嘅地之民。呢個異言咧，即係話唔係講預言咁嘅意思啦，亦都唔係講異象啦，而係講咧一個你唔識嘅語文啊。咁可能如果你即係喺香港移居咗去第二度，咁你本來咧係講廣東話嘅，咁你去咗一個譬如英語嘅世界，或者你去咗一個講西班牙嘅地方，甚至乎有時你去咗一個講普通話嘅地方，咁可能咧你都覺得係有一啲生疏嘅感覺。咁當然佢哋當時咧就喺埃及地，咁佢哋咧埃及人咧就講嘅係講埃及嘅話啦。咁咧所以咧佢哋就話上帝咧係拯救佢哋離開咗埃及，離開咗一個咧即係佢哋一個唔識語文嘅地方。那時猶大為主嘅聖所，以色列為佢所治理嘅國度。咁呢個咧就係好明顯咧，就講緊咧係上帝讓以色列人，讓佢選民咧成為佢嘅聖潔嘅國度，同埋咧係喺聖所裏邊侍奉。咁呢個咧我哋一息間咧會再詳細去睇嘅。咁呢個咧就係第一、第二節就講出咗，好明顯就講出咗呢個出埃及嘅主題。咁而家你喺第3、第4節同埋第5、第6節咧，其實係兩個小節嚟嘅。咁咧呢兩個小節咧，當然咧就有關係咧。佢話滄海看見就奔逃，約旦河也倒流。大家唔知聽到呢兩件事之後，你諗到啲乜嘢嘢啦？滄海奔流，咁呢個咧好明顯係講緊佢哋過紅海嘅一個嘅感覺。而約旦河咧，亦都係大家都知道同樣道理，當佢哋咧要入到呢個應許之地嘅時候咧，佢哋要過約旦河。同樣上帝都係有一個嘅神蹟，讓約旦河嘅河水嚟到乾固啦。咁然後咧佢哋咧就可以咧過去。咁然後就話大山踴躍如公羊，小山跳舞如羊羔。咁當然呢個咧我哋未必揾到嘅歷史嘅事件喺出埃及嘅時候講緊啲山咧會跳動，但係呢個咧喺山嘅跳動咧好明顯都係講緊上帝嘅能力，上帝出現嘅時候，唔單止海，唔單止約旦河，更加咧係講緊咧即係山與即係無論係大山又或小山，即係呢個世界呢個自然界咧都會有佢嗰個嘅反應，因為上帝嘅能力咧喺嗰度彰顯。咁而以5至6節咧就好明顯係一個詩篇嘅一個詩歌嘅一個嘅回應啦。滄海啊，你為何奔逃？約旦啊，你為何倒流？大山啊，你為何踴躍如羔羊？小山啊，你為何跳舞如羊羔？呢啲咧都係咧好似係問題，但係咧其實呢個答案咧已經好明顯，就已經寫咗就係咩啊？點解你會奔逃啊？點解你會倒流啊？點解你會跳躍跳舞踴躍？因為上帝在其中，上帝出現，上帝嘅能力咧嚟到去彰顯。而呢個能力嘅彰顯咧，唔單止喺呢兩節裏邊表現，亦都喺詩篇最尾嗰度就話：大地啊，你看見主嘅面係咪？呢個咧就好清晰啦。上帝出現，雅各見到神雅各嘅面咧，就會點啊？就要震動咁呢個就解釋咗頭先大山與小山嘅奔逃。然後咧，他叫磐石變為水池，叫堅石變為泉源。咁大家都想到呢個呢，就係當佢哋喺曠野冇水飲嘅時候，上帝為佢哋呢即係預備呢個水係咪？擊打磐石，吩咐磐石，水就流出嚟，讓佢哋呢去得到呢個飽足。所以弟兄姊妹，當我哋嚟到去睇呢個詩篇114篇嘅時候，佢好似分咗4個小節，但係呢其實都係記載緊呢一啲呢，即係以色列人佢哋出埃及嘅一啲經驗。咁呢首詩究竟同我哋嘅關係係啲乜嘢嘢呢？
咁如果我哋睇翻即係一開始嘅時候嗰個嘅經文第一、第二節佢話以色列出了埃及，雅各家離開，說異言之民咁呢一個呢係啲乜嘢嘅事情呢？咁我諗對我哋嚟講呢個當然係以色列人嘅歷史，但係對我哋嘅生命嚟講都係一樣我哋呢係一個即係你可以話其實唔認識上帝嘅人，或者呢我哋呢其實我哋都係唔知道呢上帝嘅恩典，但係上帝卻從一個我哋好孤單、好孤獨嘅時候嚟到去拯救我哋出嚟即係大家去想像下，你係一個你周圍你如果唔識嘅環境，講嗰啲嘢你都唔明，你嗰種嘅孤寂感上主就係從嗰種孤寂感咧，將我哋領出嚟，而領出嚟嘅時候咧，就帶我哋成為一個國度一個嘅聖所裏邊嘅人。咁呢個究竟係一個咩嘅經驗呢？咁我相信咧有一段嘅聖經咧就好能夠提到呢一個經驗。咁或者而家大家咧就可以停喺熒光幕上邊咧，亦都睇到我引出呢一段嘅詩篇啦。呢段嘅聖經，呢段聖經咧，其實我哋最熟嘅就係新約喺彼得後書嗰度，佢話唯有你哋係被揀選嘅族類，係有君尊嘅祭司，係聖潔嘅國度，係屬上帝嘅子民。叫我哋咧去宣揚那召我哋出黑暗入奇妙光明者嘅美德。新約彼得當佢用呢個時候，其實佢好明顯都係引用緊舊約，大家都見到我平排出咗嚟，就係出埃及記19章第6節同埋以賽亞書43章21節嘅兩段經文，嗰度都分別提到當上帝拯救呢一班嘅以色列人出埃及嘅時候，佢哋要成為祭司嘅國度，係嘛？係聖潔嘅，喺聖所裏邊去侍奉，並且咧係一個聖潔嘅國民，目的咧就要述說上主嘅美德咁我哋睇咗呢一段嘅經文咧，咁翻嚟咧，我哋就可以有一個好重要嘅思考我好中意呢一段彼得所引用嘅經文，其實亦都係今日我哋值得感恩同埋讚美嘅地方。我哋點解會感恩？點解要讚美啊？因為本來我哋就係一個孤寂嘅世界裏邊，我哋好似無依無靠喺罪嘅世界裏邊咧嚟到去打滾，但係上帝就將我哋從為奴之家，從一個異民異言即係我哋聽唔明唔懂嘅地方拯救出嚟，而唔單單地係救贖我哋、拯救我哋，而係能夠讓我哋成為佢彼得嘅講法，有君尊嘅祭司，係一個聖潔嘅國度。即係話我哋係有一個即係上帝吩咐我哋代表佢去同眾人去宣揚呢一個出黑暗入奇妙光明者美德嘅責任。所以弟兄姊妹，今日你同我身份其實都係一個好尊貴嘅身份。我哋千祈唔好看輕我哋自己，我哋需要學習嘅就係我哋點樣去同我哋周圍嘅人去分享呢一個嘅信息，分享呢個出黑暗入奇妙光明者呢一個嘅信息。呢一個咧係詩篇114篇第一、第二節已經俾到我哋一個嘅鼓勵。而第3、4、5、6呢個咧講緊即係大水嘅海即係要嚟到去即係奔逃然後水係要倒流。大家都知道咧，呢個當然講緊過紅海同埋約旦河。但係同一時間，我哋都知道呢度咧用咗兩個好特別嘅字，係嘛？佢哋要奔逃，佢哋咧要倒流咩意思啊？因為大家都知道咧，水其實咧喺舊約嘅經文裏邊喺希伯來嘅傳統裏邊都係代表邪惡嘅勢力。即係換句説話嚟講，嗰個唔單單係過紅海或者停約旦河嘅神蹟，嗰個更加係話俾你同我聽，呢個世界嘅惡勢力喺上帝出現嘅時候，當上帝嘅權能臨到嘅時候，佢哋可以做嘅就係咩？就係奔逃，就係走就係倒流retreat 即係翻轉頭唔能夠咧再攻堅，唔能夠咧再攻擊。所以弟兄姊妹，今日就算我哋唔係話經歷過呢個咩過紅海或者過約旦河，但係我哋生命一定會面對好多困局，或者咧面對有啲惡勢力嘅恐嚇。
但係我哋總記得上帝出現，唔單止大山踴躍、小山跳舞，我哋更加睇到惡勢力係會被終止，要 retreat 翻轉頭，更加咧佢哋咧要奔逃，要 escape 要走路啊！而我哋嘅生命亦都好似第七、第八節所講，本來係一個即係光，即係好乾枯嘅曠野一個咧冇水滋潤嘅地方，但係上帝就讓水、讓泉源奔逃嚟到去滿足我哋。就想起主耶穌基督喺約翰福音第4章裏邊所講嘅乜嘢係一個生命嘅活水。我哋都飢渴，我哋都軟弱無力枯乾，但係只要你同我有上主嘅生命嘅時候，我哋就有呢個永不使我哋永不再渴嘅活水。呢個就係講緊我哋心靈嘅滿足、心靈嘅飽足。呢一個就係詩篇114篇重提出埃及嘅事情，但係對於你同我就係再一次作為上帝兒子、君尊祭司呢一個身份嘅提醒。並且我哋要不怕呢個世界嘅險阻惡勢力，因為我哋嘅生命已經連接咗呢一個嘅水源，我哋嘅生命已經係一個永不枯乾嘅生命。我哋一齊低頭，我哋同心禱告。天父上帝，我哋再次嚟多謝你，因為你藉住詩篇114篇再一次提醒我哋有你就已經滿足，因為你係嗰位拯救我哋嘅神，你係嗰位讓我哋不再懼怕嘅神，你亦都係嗰位讓我哋生命活得豐富富足嘅神。求主繼續嘅幫助我哋，讓我哋嘅生命嚟到緊緊嘅連於主耶穌基督，連於你自己嘅活水。多謝你咁聽我哋禱告，奉主耶穌嘅名而求，阿門。係啦，咁今次呢個詩篇呢就稍為短一啲啦，咁但係咧裏邊嘅意思咧都好值得你同我繼續嘅嚟到思考，同埋好嘅把握。咁大家都見到我哋個裝束好似好凍，事實上都英國真係幾凍咁進入咗2月，其實都係你可以話冬天就已經差唔多完㗎啦，3月度應該完㗎啦。咁但係咧有時天氣咧都仍然係好凍，咁所以咧大家咧都保重各人咧都好好嘅嚟到去讓自己成為主所使用嘅器皿。好，咁我哋今日嘅分享到呢度，拜拜。